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華強北阿俊。今集視頻咧有少少唔同，因為今集視頻咧有多咗些少嘅童趣氣味喺入邊。因為而家新年就快到啦，咁有冇諗住買份禮物俾小朋友咧？因為小朋友特別中意啲玩具，所以呢一集咧我揾咗幾隻玩具試俾大家睇下，睇下大家中唔中意，睇下大家嘅屋企嘅小朋友中唔中意。咁首先出場嘅第一隻咧就係呢隻 AI 編程機械貓。點樣叫 AI？點樣叫編程呢？大家可以睇到我呢家手上咧有隻遙控，遙控上面咧有 AI 啦，有編程啦。咁編程佢上面呢咁多個動作，你譬如話撳其中任何一個撳咗，佢都會做上面呢個動作俾大家睇。譬如而家做俯臥撐，咁叫佢趴低都得。仲有一個呢個功能，撳呢個。佢放屁嘅喎，咁好似編程咧，我哋可以叫佢做呢啲指定動作嚟嘅。首先我哋撳編程，跟住叫佢做俯臥撐啦，叫佢趴低啦，叫佢放屁啦，跟住再撳呢個編程，佢就開始做啦。嗰度放屁嚟嘅，呢上面呢啲動作咧，你想編程叫佢點樣做都 OK 嘅，順序係由你自己中意，全部都可以設置到嘅。咁除咗呢上邊呢啲可以撳到呢啲功能咧，咁呢隻上邊咧，譬如而家摸一下佢，佢全部都係有感應嚟嘅。只要你摸一下佢，佢都係有感應。感覺這個感覺咁好似我而家叫佢前進、轉左、前進、轉右、後退、前進，全部都得嘅。叫佢跳舞啦，叫佢扭腰啦，巡邏，全部都得，非常之好玩。咁跟住登場嘅咧就係呢一隻，都係多功能嘅感應漂移特技車。呢隻咧手感係非常之好嘅，入手咧唔會係好似嗰啲好平嘅玩具車咁樣輕飄飄嘅，呢隻入手都有一定重量嘅。咁頭先大家都聽到啦，叫佢漂移嘅時候，呢個聲音都係非常之勁嘅。咁叫佢前進啦、後退啦都 OK 嘅。除咗呢個遙控功能咧，佢仲有兩個功能。你撳遙控掣上面嘅呢個 M 就可以切換模式，譬如話而家係跟隨模式，仲有呢個夾擊模式，夾擊模式嘅話，佢就咁樣，即係通過你嘅手嚟控制佢嘅。呢個模式咧都非常之好玩，同啲小朋友一齊玩啊。跟住仲有第三個逃跑模式，呢個模式開咗之後咧，呢部機就會周圍咁跑。咁你當你隻手靠近想捉住佢嘅時候，佢走得更加犀利。咁屋企同啲小朋友啊一齊玩呢個模式嘅，一齊去捉呢部玩具車，都係非常之好玩。咁我真係買兩部，兩個人兩爺孫啊，或者係兩父子啊一齊玩呢個漂移，一齊玩呢個競技。因為我哋呢度地方太細，你屋企可以擺啲障礙物啊，咁兩個人一齊去跑車，呢個都係非常之好玩㗎。咁呢隻有3種模式嘅玩具車咧，呢一隻係賣68蚊，都係非常之大玩㗎。新年就快到啦，如果大家中意揾啲咩玩具啦，或者揾啲咩電子產品咧，都可以嚟華強北賽格經濟大廈地下 A07號鋪揾我阿俊㗎。多謝大家支持，睇咗呢集視頻中意嘅話就快啲嚟鋪頭試玩一下啦。我哋喺華強北地鐵站出嚟，行到 E 出口，跟住可以見到一個 E2同埋一個 E1。E1 上去嘅話就全部都係要爬樓梯嘅，所以我哋要喺 E2坐自動扶手電梯上嚟，順住扶手電梯直行。
跟住轉左，繼續直行，就見到第二個扶手電梯，都係直行，可以見到 E2出口。喺呢度見到 E2出口，我哋右手邊可以見到中國移動，繼續直行就可以見到賽格經濟大廈。好，到咗賽格經濟大廈啦。喺賽格經濟大廈右手邊直行，唔係門口嘅，直行第9間鋪，可以見到上面嘅鋪位有寫住 A07號鋪就到啦。